喺度排隊。這年。係啊。好，我哋而家上車啦。到新加坡關口啦，好啦，我哋落車啦。佢個靚屋咧好貴，但係好細。我同我哋香港一樣嘅，就睇下。同香港一樣啦，要4000蚊星紙，咁即係24000蚊港紙啦。哦，佢一梯就3伙、4伙。Hello， Hello， 喺度啦，到咗啦。喂，唔跟紅綠燈過係好大件事㗎，係咪？係啊，係要罰款嘅係咪？使唔使坐監㗎？新加坡人安居樂業不養人。但新加坡錢很貴，怎麼用？生意好唔好啊？呢度好好啊。哦。新加坡賺錢好，我知道係咪？新加坡賺錢好啊！你唔好呃我，我知道嘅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我哋準備新加坡。係，我哋而家咧神我問一句得唔得啊 ，Freddy？你覺得呢個酒店如何先？ Very good，呢個就好靚，好靚係咪？好乾淨，好乾淨，值得嚟啊嘛！值得嚟。啊，好彩有本地嘅朋友講，唔係我講㗎。我會同我嗰啲馬來朋友講。好 ，OK，good。去咗嘅。我哋咧而家咧就係離開酒店，酒店就喺呢度。我哋一行幾人去呢個新加坡而家？冇錯。點樣直去就係啦。係啦，直去。我哋拍俾大家睇，喺酒店嗰度咧點樣行去咧搭呢一個新加坡3至5分鐘巴士就可以去到新加坡㗎啦。佢哋咧而家就一行喺嗰個酒店一行出嚟咧，喺呢一個轉左手邊，經過呢個商場咧，直行到盡頭咧，就已經係嗰個巴士總站㗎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次搭嗰個巴士，我哋就諗住搭10點半嘅巴士。我哋咧喺個酒店嗰度咧，就食咗一個好豐富嘅早餐。呢個巴士總站咧就有每一個鐘頭咧都會有一班車去新加坡嘅。哇！喳一聲，我哋已經咧係穿過咗嗰個商場，喺呢度直行咧就已經係見到個巴士總站，影俾大家睇先。呢個商場尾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咧呢一個咧係佢個地標啊，地標嚟嘅。咁所以咧嚟到地標嘅轉呢一個右手邊就係巴士總站啦。好多牌啊，你見到啦。係啦，嗱呢度呢邊係一個地標樓下。去咧唔同嘅超級市場啦，咁呢一邊咧就已經係咧新加坡嗰個車啦，啱啦。咁咧我而家咧就係諗住搭呢一個10點半嗰班車，每個人咧就係馬幣4個半就可以去到呢一個第2關口就過關去新加坡噶啦。係啊。跟住我哋睇過啦，我哋如果你喺嗰度咧，嗰度一過咗關之後咧就有地鐵，就已經咧你知新加坡嘅地鐵係非常之完善噶啦，去咩地方都得。要拍出什麼？哦，拍攝這裡的車子。你尋晚食完飯冇瞓覺喺度等我。你等我們啊，等到現在啊。等我等到現在。嗱，你見到咧嗰個路標喺度啦，你會見到咧新加坡路標嗰個牌咧喺呢一度。哦，嗱呢一個咧見到個 Flow City 去 CIQ， 咁即係話咧係去關閘嘅巴士啦，就係呢一架巴士啦。我哋一行人嘅影高啲，全部一齊。逃走新加坡呢班，呢班馬路準備依家過關啊！冇錯。喂，但係等邊邊啊？等喺呢邊。喺呢度排隊喎，喺度排隊。這年。係啊，我哋準備嗰度開工啊！冇錯。將來哥哥嘅生活就係咁噶啦，就係咁喺度5點鐘你起身，跟住揦住2隻篋嗰度揾錢，啊，知道冇？哦，架車嚟到啦！好，我哋而家上車啦。哇，佢都好準時喎，就係呢一個咧啱啱好10點半咁就開車，就呢度寫住Flow City 去呢一個 CIQ 嘅關閘嘅。哦，呢個單係咩嚟先啊？呢個單咧就係咧，你上呢個巴士嘅時候咧，你俾完錢咧，你記住攞翻呢個單，因為咧你一陣間咧過完個關閘嘅時候，你要再上另外一個車去過去呢個新加坡關口嘅時候咧，咁佢可能有需要睇一睇呢一張紙，係啦，即係證明咧，哦，原來你第一次已經俾咗4個半嘅馬幣㗎啦。咁你睇下咧，都有好多人坐呢一班車喎。我哋咧計時睇下幾耐可以去到關閘啊！10點28分好準時。係啦。佢話30分咧，即係有28分喺度就 OK。好啦，咁就10點半開車。好啦。有人跑緊過嚟啊！因為仲有2分鐘就開車啦，所以即刻跑過嚟。好啦，而家啱啱好10點半，係正式開車。準時入咗俾你嚇。準時10點半準時開車。係啦。俾大家證明一下。係。我諗應該20分鐘就去到關閘㗎啦，我哋睇下先。嗱，呢個係馬來西亞關啦。
而家搭幾啊？15分鐘15分鐘啊，就到馬來西亞關啦。OK， 呢個就係馬來西亞海關啦。等我哋過關先。我哋而家啱啱過咗，佢個 passport 有時照到，有時照唔到嘅。係啊，係咁樣。馬來西亞關係啦，咁就過咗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前面咧就係去翻咧搭翻嗰個巴士過新加坡關啦。喺前面咧死死等緊我哋最後，因為我哋個 passport 有時照到，有時照唔到咧，係，所以就拖延咗成個隊伍。但係佢好似都未開車，有啲人喺度等緊係咪？未啊，未開車。佢都有等緊，啲人黃色嗰架就係我哋架車啦，係咪？而家咧，我哋上第二架車就由馬來西亞關閘去呢一個新加坡嘅關閘嘅。到新加坡關口啦，好啦，我哋落車啦。落車啦！我而家過咗呢個新加坡關，離開關閘先。呢度嘅關閘啦，離開咗海關之後咧，我哋上一架巴士咧，就可以去到咧呢一個咧地鐵站啊，瓜嘅地鐵站咧，就可以去到新加坡每一笪地方啦。我哋咧個個都係喺呢一度上巴士嘅。好啦，好快咧，幾分鐘咧嘅車程咧就去到地鐵站啦。好啦，師媽，整咧，成件事咧啱啱用咗1個鐘頭，11點半，係計埋過關，計埋搭巴士，計埋成，我哋已經到咗新加坡嘅地鐵站啦。係啦，整由深圳城市到都1小時啦。係。咁你就好容易預啦時間，冇錯睇咗成個過程係咪？啱啱啊 MRT， 咁咧係一落車先行埋一邊啊直行就已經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快啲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！你朋友咧住呢度都幾靚喎，你睇。我哋頭先咧就搭呢架車過嚟㗎啦。個朋友新加坡嘅靚屋，係啦，佢個靚屋咧好貴，但係又好細。我同我哋香港一樣嘅，就睇下。同香港一樣啦。幾多 size 啊？佢嗰個幾多錢啊？1.7星紙，1.7係咩 mil 啊？1.7 million 700幾方尺。哦，星紙喎1.7乘6就係等於港紙啦。係啦，租租金咧就要4000蚊星紙，咁即係24000蚊港紙啦，即係12000蚊馬幣。係啦。我哋咁我哋個朋友嗰應該係高薪一族嚟嘅，住啲咁貴嘅屋㗎。係啦係啦，咁樣，佢唔使租房做馬路嗰啲咧，係咁樣。呢個係個屋苑名嚟嘅，門就喺呢一度。咁我哋而家喺呢度入去啦。我哋搭呢度去啊喂。搭呢啦，搭呢啦。新加坡停車場喎。新加坡人都有好多車㗎喂。佢哋話新加坡人好有錢啊！喂，佢哋嘅單車係拍靚靚嘅，拍靚啲，都好光猛嘅個停車場。好猛嘅。咁呢度，咦？哦，仔度上好啦。係啊。你睇下，佢呢個裝修都幾靚啊！裝修幾靚。所以點解值1萬幾多錢啊？4000幾星幣，4000幾星幣，即係12000幾。12000。你不如訪問下屋主啦。哦，佢一梯就3伙、4伙。Hello。喺度啦，到咗啦！喂，我第一次去新加坡靚屋啊喂，新加坡靚屋啊！今日咧，我為大家帶來呢一個無線咪嘅黑科技，佢就係咧 Booyah Magic， 係一支咧無線咪嘅魔法棒嚟嘅喎。佢配合咗你嘅拍攝需要咧，就可以隨時變形嘅喎。佢咧可以成為咧呢一個隨身咪、訪問咪同埋座台咪嘅喎。如果咧你加個接收器，再加3.5mm cable 咧，仲可以擺喺相機上高做跟咪嘅喎。另外咧，佢仲有呢個 AI 降噪功能喎，大大咁樣咧提高佢音色嘅質量嘅喎。佢咧可以降噪咧係有40個 dB 咁多㗎。佢咧仲會幫你錄呢一個 safe check 嘅喎，呢一個降12個 dB 嘅防爆音功能㗎。無線咪嘅重量咧只係得7 gram 咁輕嘅喎，而且咧係長度咧得13mm 咁長嘅咋，所以咧係非常輕巧㗎。佢嘅音色咧可以去到咧24bit 嘅高音質效能嘅喎。喺個開關掣度撳一下，咁盞燈咧變成綠色咧，就可以進入呢個 AI 降噪功能㗎啦。無線咪嘅電量咧可以維持6個小時嘅喎，如果放翻落充電盒咧，仲可以去到30個鐘頭㗎。佢嘅配對咧係非常之容易嘅喎，只需要撳住開關掣5秒就可以配對到㗎啦。等我試下呢一支新嘅 Booyah Magic 咪啦。哇！呢支訪問咪咧，佢係無線，而且好輕巧喎。係啊。
波又咪咧，除咗可以夾喺個衫領度之外咧，佢仲有粒磁石咧，俾你磁喺件衫度嘅喎。佢仲可以反轉咁樣磁咧，點知有隱藏嘅支咪喎？Hello， 聽唔聽到啊？我而家咧就去遠啲嘅位置咯喎。呢支咪咧去到咁遠咧，都收得咁靚咁清晰嘅喎。我哋而家試下佢嘅降噪功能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我哋咧而家咧戴個防風罩俾佢，試下佢降噪功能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我哋咧而家開咗 AI 降噪功能，試下佢防風功能好冇？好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喺正常嘅情況之下咧，佢係會收到外圍有噪音嘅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就開咗呢個 AI 降噪功能嘅。好啦，而家咧開咗 AI 降噪功能，再加埋防風罩，睇下情況又如何咧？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咧係冇開降噪功能嘅，我哋將個咪咧擺喺個無人飛機上高，睇下佢噪音情況係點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開咗 AI 降噪功能，我哋睇下咧個咪咧喺個無人飛機上高嘅情況係點啦。無線咪咧後邊嘅磁石咧，你可以隨便咁樣掹出嚟，咁就可以將個咪咧磁喺呢件衫上高，或者係一啲金屬嘅地方嘅。而且咧，佢可以配合一個專用嘅 Apps， 咁樣可以有更加多嘅專用設定可以調校嘅。係要擺低嗰啲先。喂，真係第一次你走我先去嚟你間屋喎。嗱，佢咧真係個款。喂，但係其實呢間屋都幾靚幾大樓宇係好喎。似香港嘅喎。好似香港咁嘅形式咯，其實香港嘅香港形式係咁咯。又係有個飯廳，有啲似我哋以前香港啲屋咁係咁嘅咯。係。喂，仲有露台添喎。呢度有個客廳，跟住咧有個露台。喂，個露台都幾開揚嘅喎，係喎唔錯嘅喎。好啦，Sam，係真係好，你差唔多搬嘅時候我先嚟探你。咁呢阿 Sam 咧，佢就會回歸呢個馬來西亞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真係第一次咧嚟到佢屋企。其實呢度租金要幾多咧？我俾4000蚊。4000蚊呢個星幣。係咪即係你人工嘅1/10度啫？係咪？係啦，唔緊要啦，你賺得多就俾得多啦，咁樣啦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其實佢真係差唔多12000溝馬幣到啦，係咪？哦，咁呢度係有700幾尺，幾多間房啊？2間房，2間廁所，哦，一個 kitchen，係，所以咧一個擂台咧，係啦，所以咧，你哋大家已經知道咧，呢個新加坡咧，其實真係物價飛升嘅。你嗰陣時啱啱租嘅時候幾多錢㗎？呢個係我第2間 renew 啊！我先租呢間係3700，哦所以起咗300蚊。哦，但係我8年前嚟新加坡嗰陣時，我舊嘅地方咧，我都係俾3700咁啦。3700到。但係如果我租翻一樣嘅地方咧，嗰邊已經升晒啦，5000蚊。哇！3700去到5000蚊。所以我俾唔起嗰邊。都唔緊要呢度咧，因為好近地鐵站，搭地鐵就可以翻到翻工，搭到我公司最後一站。哦，好，咁我哋睇下先，我哋睇下你個屋企，參觀下你屋企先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個正門啦。嗱，望出嚟啊，細佬已經喺廚房行出嚟啦。跟住呢個飯廳，跟住咧呢邊就客廳咁樣嘅。咁啊，廚房啦，呢個係廚房位置。其實個 size 真係好似香港㗎。香港又係咁樣。哦，做 store room 咁樣啦，的色色，五臟俱全。個樣個廳咁樣同呢個差唔多，個露台差唔多。咁啊，個廳大呢個少少啊。咁啊兩大一細，係啊。兩大細，我睇下參觀下啲房先。嗱，呢度有一間房啦。咁咧，佢亦都有一個公用廁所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個主人房啦。我主人房都有個廁所嘅，套廁嚟嘅。你哋嚟到咗馬來西亞嘅露，唔係喺呢個講錯啫，喺新加坡個露台裏面食嘢。我哋就嚟到新加坡。千層蛋糕係咪？好啊！去到人哋屋企咧，就即刻去食嘢。唔緊要，我哋食完蛋糕之後咧，仲要出發去繼續食嘢嘅。好啊！喺新加坡。
你有冇帶星子過嚟啊？係貴喎。太貴咗。應該好多啊。冇啊，我都未見過啊。我未見過啊。係啊。原來佢整個簾咧咁樣擺落嚟咧，變咗去室內咁啊，將嗰個 curtain 嗰度。但係佢個 curtain 咧好似一幅牆咁樣喎。係啊。咁樣一路放落到底咁樣咯。佢對面有好多都整咗嘅，你睇。係啊係啊，對面好多都整咗嘅。即係其實好似香港咁善用每一寸地方咯。咁即係呢度都可以咧，飯台都可以擺呢一度。咁入邊咧室內就會闊啲啦。嗱呢個感覺咧就係同香港嘅樓宇係差唔多㗎啦，即係個尺數差唔多，又係咁樣滴滴色色咁樣啦，好似日本啦，因為始終個地方細。我而家睇呢個屋咧，有啲似將軍澳咁嘅。係啦。似將軍澳嗰啲新嘅私人樓啊。係。但係咧，你估唔到咧，呢度要成港紙24,000蚊租金喎。咁如果係買嘅時候咧，要1.7 mil 嘅升值喎。呢啲叫揾得嚟使得去啊！係啊，咁咪即係要800萬港紙咯。800萬港紙濕水，佢話。佢而家 pack 緊相反馬來西亞退休啊！係啊係啊！哇！你25歲退休，你都幾好過分喎！你都賺夠咗。係咯，賺夠咗升值。你需唔需要台啊？冇依係做咩？我冇太多咗，太多家私咗，太多家。哦 ，thank you。你有冇發覺啲鞋咧，佢係全部要擺出邊嘅？係啦，同埋咧，佢一定會自己喺個門口度整張凳咁樣咧。因為點解咧？你睇下。太賺啦！因為入邊屋企其實冇可能用埋都着鞋呢件事。係，你而家就喺度震啊！我而家係咪都着緊鞋？真係新加坡着鞋一定出門口着㗎，因為唔夠位，全部擺晒啲睇出邊。所以佢哋會擺。其實我哋喺香港住咗咁多年，邊個覺得細啊？係咯，都住慣咗呢條㗎啦。係啊，因為呢個真係香港模式嚟嘅。不過你而家慣咗馬來西亞，整翻呢啲又翻轉頭嗰啲艱難咁解啫。係啊，啲艱難。正所謂做慣乞兒懶做官，係咪先講？係啊。呢個都係700幾尺啦，係啦，2房2廳啦。覺得佢早㗎。嗱，呢啲咧就係新加坡嘅組屋啦，係公屋啦，咁就啱啱新起嘅，都未交樓。咁但係佢哋就而家因為新加坡其實好地咧係比較少，所以佢咧一定要起多啲咁嘅公屋俾個市民住嘅。個路嘅名 Coven 應該係我哋會大啲嘅地方叫做後家。孝家，哦孝家 ，HOUGANG，孝家邊？有呢個仔買second hand。政府樓係咪對面叫？年3，但係幾靚喎。都未做緊啲嘅，咁快起好啊？3年差唔多。所以你話新加坡起嗰啲政府幾快脆？係啊，同埋都幾靚下喎，你望上去嚇。呢一區都係私人樓多。私人樓多，呢度私人樓多嘅。但我見到好多嘢食喎，好多餐廳喎，所以好多人住嘅咧都會嚟呢度。都嚟呢度揾嘢食。同埋呢好近地鐵站㗎，因為行幾步地鐵站㗎嘛。係啊，同埋好多中文字。新加坡如果唔跟紅綠燈過係好大件事㗎，係咪？係啊，係要罰款嘅係咪？使唔使坐監㗎？唔使坐監啊？未試過。未試過。但係佢話咧，你要小心啲，如果你真係亂撳馬路，佢真係會跳出嚟俾張罰單你㗎喎。係啊。好處係咧，如果你啲Zebra Line咧，佢哋一定會停俾你。哦。佢哋係真係好佢哋好禮貌嘅。係。好禮貌。即係人一定，如果你呢個斑馬線，佢一定停俾你過嘅。新加坡人安居樂業不養人。知道冇？係啦。喂，佢哋有單車路喎。係喎。我喺馬來西亞揾唔到單車路喎呢單嘢。應該係你啱啱 enforce 咧。一定要 stay within，如果你踩個車，一定要喺嗰度。哦。哦，又罰款。我哋因為好中意踩單車，但係喺馬來西亞好少有單車路㗎，淨係要一係踩出去嗰個馬路咯。哦。咁所以都係。你而家咪投訴先？我唔係投訴，我係表示新加坡原來有單車路㗎喎。係啊，都係最後一站。係。嗱，先翻行3分鐘就到地鐵站。3分鐘就到地鐵站。就太似香港。係啦，所以咧你搭地鐵係可以去到新加坡好多嘅地方啦。咁又唔需要一定要揸車，因為佢都唔鼓勵你揸車，因為太塞車啦，同埋個牌費太貴啦。頭先聽話180,000，即係10萬星紙先有一架車嘅牌。嗯，仲好似要申請嘅。貴過一架車。係。哦，呢個就係佢哋嘅屋企側邊嘅地方。佢屋企側邊嗰個地鐵站就係呢一個 Kura。係。先話好似香港咁咧。都好多老人家。好多老人家喺度喺度住啊，喺度休息啊，喺度買餸啊，喺度食下嘢咁樣喎。呢度就係 Hawker Centre，後邊再後邊啲就係嗰個街市。哦，你可以有街市添喎。喂，好似我哋。俾你個仔去食飯咧。可以。喂，好似我哋嗰個新都城嗰啲咁樣。新都城嗰度。係啊。咁即係話講地鐵站隔離咧，就已經係有商店係有餐廳啦，跟住後邊有街市，所以咧真係同香港差唔多。好旺場喎！係好旺場呢度有榴蓮賣。
係咯，我覺得啲榴蓮喺馬來西亞嚟喎。啊，頭先我見到咧一碗嘅蝦麵，佢呢度要8個8星紙喎。我哋今日盡量唔好食嘢。係啊。喂，都幾多人食嘢滿喎。係喎。係滿晒喎，好多人食喎。係啊，話得啦。咁呢包嘢，咁呢度咧，再放啦，就係咁啊，有 tissue 就係咁樣啊，有 tissue 就得㗎啦。有個位喎，得㗎嘛，有 tissue 就放咯。我都要攞包 tissue 有 tissue 就得㗎啦。係，得咁啊咁先得。 ，OK。咁就得㗎啦。咁樣，哦，得都得，係好特色。唔係放銀包嘅咩？係，都係可以嘅，放個袋喺度係咪？喂，佢都幾似我哋嗰啲馬來西亞嗰啲攤檔啲咁嘅茶室喎。係喎，呢個係燒味， OK。係啦。我哋而家嚟睇下咧，究竟咧有乜嘢咧係比較特色啲嘅。我哋咧馬來西亞就去街市多啦，我哋而家要去埋新加坡嘅街市。冇見到嘢做，我唔知喎，我唔知食咩唔。知食咩好。哇！呢個 food court 真係好多人啊，真係，而且好揀嘅嘢咧都幾多下。潮州魚蛋潮州麵，魚蛋麵好似有啲吸啦，你見到排長龍喎。佢哋茶室會有茶室會有都會有拜神位喺度嘅喂，點點解嘅咧？即係希望咧生意興隆啊嘛，所以佢哋連呢個華人文化都係好多嘅。發展去茶室嗰度，睇啲後邊街市嚟嘅先翻啫嘛。呢係喎，即係話跟新加坡，我哋要去睇下新加坡嘅街市食乜嘢。太多揀，你知道冇？嗰啲我都仲多過啲茶室喎，咁多檔嘢食揀嘅。哦，我點樣 decide 咧？就係冇排隊我就食嗰間。我以為係有排隊去食嗰間添。冇排隊咪唔好食咯喂，一樣㗎啦。哦，其實就係一樣嘅，係啦係啦。話想食嗰個垃圾啊、咩雞麵啊嗰啲。依家呢個咩嚟㗎？哦，呢個係魚丸麵，魚丸麵有白斬雞同埋有辣沙。佢叫 food court 啦，後邊咧係打到咁都係滿嘅喎。冇錯喎。喂，所以咧，你喺度諗，而家佢一碗呢個魚蛋麵，佢係6歐，唔係6歐，6蚊星紙。咁樣咧就係嗱有咖喱麵啦、白斬雞啊、辣沙啊，咁樣都係6蚊星紙或者5蚊星紙咁樣。呢樽嘅水好飲㗎。可以啊。喂， Thank you。我見到喺度買啱啱，哦，清涼傳統甘蔗水喺後邊。哇，好，即係新鮮炸出嚟嘅喎。星幣幾多錢一杯咧？呢個大嘅2蚊3。 2蚊3，即係都唔貴啦。如果2蚊3 OK 啦，喺新加坡嚟講 OK 大杯啊，啦。仲好清涼啊，解渴。呢個咩嚟？呢個係乾撈嚟嘅，我見到咧佢有魚蛋啦，有墨魚丸啦，有啲菇啊，有肉嘅，咁佢應該係 mix 嘅乾撈嚟嘅。魚蛋乾喎。係啦，魚蛋乾撈。頭先我見到嗰間嘢都係食呢個魚丸麵嘅，出名食魚丸麵嘅，所以呢個係魚蛋乾撈。我嗌咗個咖喱白切雞麵。嗰呢個白鴿嗰呢個喂，個白鴿入嚟嘅喎。係呢個你嘅。哇！裝嘅。有咯，你哋冇嗌啊？你哋嘅，我哋3個嘅。你居然食得落咖喱麵？唔緊要，我食好食。叫定叫。啊，食呢個。好香喎，其實。 You need it back when they use. 咖喱麵嚟喎。溫和嗰啲一碗幾錢啊？因為好似白抽啊。 8星幣啊！好啦，唔係4碗20蚊。啊4碗20蚊，5蚊星幣。 5蚊星幣。 5蚊星幣可以啦，係咪5蚊星幣，55溝。係20溝咯。咧係冇人排隊嘅。係啊，冇人排隊啊！我見到呢度都係4溝，4蚊星幣，4蚊到5蚊咁。係咯，好似好濃。我同你講啊，啊，馬來西亞嘅街市你就去得多啦。係啦。 依家帶你睇下新加坡嘅街市係點樣嘅，我哋呢啲街市裏好似雜飯埋喎呢度。雜飯。佢鮑魚套餐4蚊。所以佢哋成日都話咧，新加坡咧食雜飯就唔會窮得去邊嘅，點都有雜飯食嘅，係咁樣係啊。呢個係4蚊星紙啊！嗱，呢啲就係新加坡嘅價錢啦。
你譬如話咧魚丸杯，即係一個杯入邊有10粒魚蛋咧，就係2蚊星紙啊咁樣。其實佢都1溝2溝錢好多嘢都係，係唔會話太貴嗰係種啊。星紙。嗱，所以咧，啲人話點解新加坡揾錢咧？係即係正所謂揾得嚟咧就唔使得去，因為啲嘢都係貴極有限。喂，熄燈咯，準備介紹佢。係啊，因為12點熄燈咯有啲鋪頭咧，可能佢開得早，佢又熄啦，但係入邊我仲見到有開。喎。呢啲賣凍肉㗎，有賣豬肉喎。係咪豬肉㗎啦？豬肉㗎。哦，喂，佢有價錢牌嘅喂。 14蚊星紙啦，一個 kg 係啦，五花肉就18蚊星紙，就1 kilo 啦，係啦。嗰啲豬肉咧好靚啊！係啊，呢邊係賣燒味嘅，有叉燒啊、燒肉啊，仲有個老鴨啊咁樣都有。呢度係屬於咧新加坡組屋下邊咧嘅啲街市同埋一個係啊，好似一個 food court 咁啊。喂，真係好似咧新都城嗰個厚德街市啊。其實好似你阿爸嘅住嗰度嘅，即係公公住屋企嘅樓下嗰度佢哋咧。有賣啲金魚仔啊咁樣喎。係一模一樣嘅。前面賣生果係咪？前面有生果啦，或者係一啲神廟店啊，神廟店即係賣大神啊嗰啲嘢。生果貴冇？大嘅水晶梨啦，就係個半星紙。水晶梨啊？水晶梨。哦。見過㗎。啊！但係佢地方乾淨啦。係啦。即係由佢街市佢唔會濕污糟咁樣，係。拍戲呀！你好啊。你好，拍戲呀！是我們從香港來的。我們從香港來哦的，漂亮的，漂亮，你的好漂亮啊！一粒3塊，一3塊一個。誒3蚊星紙。馬來西亞來的。啊！馬來西亞來的，但是是3塊新加坡錢。新加坡錢。因為我們住新加坡就用新加坡錢。哦，但新加坡錢很貴，怎麼用？你在這邊住啊？啊，住了6年了。6年。啊，不是，我們在馬來西亞住，馬來西亞。很好啊，很好。很好啊。誒，你在這裡開店多久了？幾十年了。幾十年了。幾十年了你？哦，你好。這個地方是政府的嘛？政府的啦。但係咧，新加坡嘅街市咧係唔會太晏閂嘅。係。你睇依家我哋而家幾點咧？依家差唔多12點幾啊？1點鐘多啊。係啦。其實已經好多係關咗門。佢唔知夜晚會再開啊。係啊。會再開，跟住俾佢哋咧一啲收到工過嚟買餸。佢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啲賣衫啊、賣花啊。賣花啦都有，所以話點解係同香港嘅街市？即係買啲阿婆底褲你嗰啲咧，肉色阿婆底褲嗰啲咧。點解話同香港嘅街市好似就係咁解啦？先乜佢一樣好就係咩咧？係。佢地方真係好乾淨。係啊，真係好乾淨。佢真係全部一滴水啊、一滴污糟啊、一定塵啊得。係啊。街市好似圖書館咁嘅款。喂，大佬，呢個咧難搞啊真係。佢係呢樣嘢巴閉真係。我諗咧，佢因為佢有管制，就係話講你唔可以整到周圍污糟邋遢啊，或者你如果真係唔小心倒瀉水，你一定要自己抹翻。你點能夠維持到個街市咁乾淨咧？係好高難度嘅動作嚟嘅，就係咁樣。同埋好涼爽嘅喎呢個街市。係，唔會熱啦咁樣。係啊。係啦，呢個係新加坡特別之處，係咁樣係。就係非常之乾淨，乾淨到有啲唔人性化，即係抵一讚嘅呢一樣。不過我哋買頭先個炸魚丸好似幾靚喎，真係喎。係。佢新加坡有神公廟喺度嚟㗎，有神廟喺度嚟㗎喎嚇。佢街市裏邊有神廟㗎先嘛。佢呢度係拜祭呢啲太上老君啊咁樣嘅，即係又係咧誒，即係希望大家生意興隆啊，係保佑呢一度嘅市民啊咁樣咯。我哋買下炸魚蛋，唔係炸魚片好嘛？香食嘅。四塊啦，就個半。你聽得出我哋香港嚟啊？啊，知啊知啊！我見你啲嘢好靚，我哋咪嚟試下。係啊！你做幾多年啊？你呢度？啊，做咗3年啦。3年啊！哦，好靚，好靚，試睇試睇。我呢個4啦。咁呢個咧唔同顏色。4粒。係咪自己打嘅啲魚丸啊？係呢啲？魚丸係咪自己打？哦，自己打喎。定係生意好唔好啊？呢度？好好啊。哦。新加坡賺錢好，我知道係咪？新加坡賺錢好啊！你唔好呃我，我知道嘅。依家買咗幾錢啊？咁樣？我呢度買咗咧係4溝半。4溝半。係啦。 4溝半，星幣啊！星幣。有個魚蛋炸得好靚喎。啊，嗰個咧，阿哥知邊度啊？係 Corner 嗰度，Corner 嗰度。我哋見到好靚，忍唔住買。啊，係。款嘅喎，有辣有唔辣啊？
喂，佢又唔會貴喎，佢唔知1蚊幾粒咁樣，佢又唔會貴喎。係啊，新鮮做嘅喎。新鮮做，日日自己打嘅喎。可以試。咁大粒圓圓啊！仲熱哥原來，我真係估唔到喎，好大粒啊！哇，好食！好想知，我俾你試。豆腐花好出名嘅。喺呢個福瓜入邊咧，就係呢一間咧係比較出名食豆腐花嘅。經典豆花咧就係一溝過綠嘅星子嘅。豆漿唔係豆腐花。靚唔靚啊？好靚啊！佢呢度咧，原來佢呢一個牌子咧，呢一個咧，佢喺前面咧自己有自己嘅鋪頭嘅。咁咧，佢而家呢個 food court 咧，即係一個 branch 咁樣咯，但係都好多人排隊買嘅喎。我依家係少甜咗嘅。新加坡一個咁嘅豆腐花係幾錢啊？過六星子。個六係差唔多6、7蚊馬幣啦，差唔多10幾蚊港紙嘅咯喎。係喎。10幾蚊港紙嘅啦。過六係咯，差唔多10蚊港紙啦。大家都唔好食。但係佢個豆香都係好重嘅，同埋我哋要少甜咗咧，佢就唔食上去唔好甜咯。我豆漿應該係因為我啱食咗好濃嘅嘢咧，我係飲唔係幾到啊。算啦，呢度要自己執垃圾嘅新加坡，因為後面有個盤收俾你嘅。食完之後要自己攞去擺喺收埋嘅垃圾桶嗰度嘅。但特別咧，頭先個豬肉咧，係佢係冇收起嘅，佢出嚟講。係啊，喺個街市正中間，而且好新鮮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！